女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將啲銀耳啊擺落啲木瓜度燉一燉啊，對我哋女人好好㗎。真係㗎？係啊，特別呢排啲天氣啊，燥到咩咁，成個人啊乾真真，摸落去咧鞋濕濕，冇嚟彈性嘅。唔想30未夠咧，就俾人叫黃面婆嘅，真係要喺自己身上花多啲心思啊！嗱，秋冬天煲糖水咧，我哋講究一個就係潤字啦。木瓜咧又叫百益果喎，佢有好多嘅膳食纖維同埋維生素㗎。嗱，煲糖水咧，我哋最好揀到木瓜啦，佢又甜又糯喎，成個形狀係圓圓地㗎。而木瓜公咧，佢係細長嘅。嗱，你買嘅時候唔好搞錯啊！我哋將啲籽啊去咗佢，將佢切成大嚿備用。好多人都唔知啊，銀耳其實就係食佢嘅膠質㗎喎，入邊有好多維生素同埋銀耳多糖啊！我哋嘅豬肺啊特別中意㗎，識得點樣煲啊，面膜都慳返唔少啦。嗱，睇過百菇視頻嘅街坊都知㗎啦嚇，我一直都係用開呢隻免洗免泡嘅本草銀耳，唔似以前我哋用嗰啲雪耳喎，又要浸啦，浸完又要剪啊，麻鬼煩啊！煲出嚟啊，仲唔一定出膠㗎喎。而呢種啊本草銀耳咧，係用銀耳至嫩嗰部分啊，烘乾壓片而成㗎，每一片都乾乾淨淨喎，係咪好似碎燕啊？水滾啦，就咁抌落去煲就得㗎啦，而且出膠率啊仲好高添。嗱，呢個咁靚嘅本草銀耳咧，我已經擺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將切好嘅木瓜擺落個燉盅底，呢個有機銀耳啊，佢食用率好高㗎。我哋一個人呢，用1到2匙羹咁就 OK 㗎啦。將啲紅棗去核剪成絲，擺埋落去，放啲老冰糖落去，等佢甜甜地。嗱，呢個燉盅啊好的色㗎噃，而且仲有黑度啊，平時攞嚟啊燉個蛋啊或者燉個湯啊都好方便㗎喎。加足夠嘅滾水先燉佢半個鐘。嗱，我哋燉好之後咧，擺啲牛奶同埋杞子落去焗一焗就飲得㗎啦。哇，你睇下啲銀耳起晒膠啊！哇，食落去滑捋捋嗱，真係膠原滿滿啊！出邊喺糖水鋪食啊，一碗都要幾廿蚊啊，自己整乾淨又衛生。特別係呢個天時啊，飲多水都覺得乾乾確確。出邊搽幾多嘢啊，都話冇乜變化嘅。呢個視頻你記得收藏啦，關注百菇，日日有靚湯。